喂，你知唔知啊？做遺囑見證人都有 cranny 㗎，唔係是但搵個路人甲就得。我早幾日睇社交平台見到有人分享，話當年有份遺囑俾法庭拒絕認證，原因係其中一個見證人係盲嘅。換句話講，而家嘅法律要求，見證人一定要心智健全，同埋最重要係要親眼睇到立遺囑人簽名，即係視力正常先得。即係話，如果你揾個視障人士或者老花到完全睇唔到嘢嘅長輩做見證人，份遺囑嘅效力係會受到挑戰㗎。仲有見證人一定要夠18歲，你唔可以貪得意揾個讀緊中學嘅仔去簽名頂當。所以你幫屋企人搞遺囑嗰陣，真係要帶眼識人，最穩陣就係揾樓下管理員或者啲旁系親戚，確保佢哋睇得清楚又精精神神。下次唔好以為求其喺街拉個街坊簽個名就得，原來個見證人本身都有咁多規矩。你話呢啲細節係咪好易走漏眼？